OK，各位好，又係美國房地產論天下嘅時候啦。我係 Andy，我係阿 Mike。咁啊 Mike 啊，我哋今日講咩？我哋上集講咗開源節流嚇，嗯今集我哋打算同啲聽眾分享啲乜嘢？哼，開完其實都未講得晒㗎，咁哇，講開源開10集啦，我諗到太多開源啦係咁啊，要睇下大家對於開源有啲咩嘅意見啦。咁但係我自己呢，就係創業派 entrepreneurial 型嘅人，嚇，係咁呢，我就會想開完響呢邊講下啦，就係除咗上次提到嘅用時間換金錢呢一個方法，然後 step by step 一個方式，另外一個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方式，就係做生意。其實你都有 cover 啲嘅，你話例如做 sales 係 commission base，咁可以揾得多個 hourly，但係可能要進取啲咁樣。咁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幾中意嘅辦法啦。做 commission base 嘅工種或者就係 entrepreneur，諗下點樣去到做生意。因為響美國呢度，我自己嘅體會係做生意有好多 tax benefit。咁如哦果多啲向呢一個方面諗呢，後生嘅人開公司嘗試去到營運自己一個細嘅 operation，可以為未來鋪到幾好嘅一個路咯，喺 financial 上邊。咁所以我係 prefer 咁樣咯。因為我都係非常贊成咁喎。而家我係做緊同一樣嘢啦。嗯咁都翻 back 呢個就係個 concept 就係好簡單啫。你要開源啊，你要儲首期，你要攞子彈去投資。個個都會揀呢樣嘢㗎啦，要最短嘅時間去賺最多嘅錢。嗯哼，咁當然唔好太過，首先冇嘢 crazy 嘅。如果你覺得你做得，你可以做到追住嚟做 crazy 做嘢，但係你唔好，你又唔使太 crazy 嘅。你每個鐘頭你循序漸進咁樣上去，你唔好誒未未去到嗰度就想攞到嗰度嘅回收啦，因為要 grind 啦。咁啊，又係去翻嗰個 income quadrant 㗎啦嚇，個爸爸富爸爸嗰個就係、第一個就係用時間去換錢啊嘛。咁咪上一集你頭先有睇啦，我話 commission 嘅好，因為咁你先可以用你個 hourly rate，你每個鐘頭賺嘅錢係最多嘅。如果唔係你20蚊一個鐘頭就係20蚊一個鐘頭，你24個鐘頭你就盡㗎啦。我當你唔分開唔開。但係如果我加到30蚊一個鐘頭咧，咁就多啲啦。咁啊，但係 income project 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 project，第二個就係 own business 啊嘛，business owner operate。咁頭先阿咪就係講做生意啦，係咪先？我都贊成咧，因為呢個第一步係有限㗎嘛。你所謂你 Uber 嗰啲係揾到食嘅，一定係，但係你個上限好快會見咯，或者一定有限咯，咁做生意就梗係好啲啦。但係做生意嘅話，你覺得點樣去揾啲咩生意做呢？上期有講過你好似你啱啱開手機鋪嗰時係興趣多過生意啊。咁如果你同人哋分享下呢個心態，如果係想做生意嘅，揾啲咩嚟做呢？有啲咩好做呢？咁你同我 background 有少少唔同啊。我嗰陣時一路都有份工，但係側邊又唔知搞啲乜嘢咁樣啦。但係呢個就係我嘅方法啦。你如果上網睇嘅，好多人都會用呢個方法，唔係啱與唔啱啊？就係你咪揾份每個鐘頭賺得最多錢嘅工，跟住你呢 on the side 呢，你就要諗下點樣砌到另外一嚿嘢出嚟。咁啊砌到嗰個嘢差唔多成型啦，你就知道可以連份工都唔做就去做嗰樣嘢啦。係咪？但係你嘅 background 就係你 business to business 啊嘛，你係冇做 hourly rate 呢樣嘢㗎嘛。你分享下你嘅諗法，你如果要分享下要揾啲咩生意嚟做咧，咁我都想做生意啊。點樣諗嘅咧？呢個思維？首先我自己 prefer 嘅就一定係興趣行先啦。Yeah，
因為始終你如果本身對嗰樣嘢係冇興趣嘅，你係一定唔會真係好投入咯。除非一開始就嗰嚿錢係好吸引啦，咁可以做到嗰個 profit driven。但係如果講到話創業，慢慢去到 grind 一樣嘢嘅話，第一要有嘅就肯定係興趣㗎啦。而我自己會着重嘅一個心態呢，就係點樣去到由中意嘅嗰一樣嘢裡面，去到發掘上機 exactly 有啲咩商機。我覺得呢一樣嘢 entrepreneur 嘅藝術，其中一樣嘅藝術係我好中意啦。咁個原因我點解會咁講呢？響過去呢廿幾年啦，你都知啦，我係最早出嚟做生意啊，20歲就開波啦，21，咁變咗同過好多人合作，我自己見到嘅咪就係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 handle 事情嘅方法，同埋佢會遇到嘅機會。咁變咗有啲人係可以把握到個機會，因為吸引力法則啦，最終得到好嘅financially 嘅一啲結果。咁但係亦都有見過end up 唔好啦。咁得出嚟嘅結果就係見到，如果係冇嗰個 entrepreneurial mindset 嘅話呢，有啲朋友就算係好 talented 都好，佢係唔揾到錢咯。但係呢一樣嘢 mindset 啊，有時我覺得係 mindset。雖然我明白嗱，即係千祈唔好誤會。當然唔係話有錢就係一個好事，唯一嘅好事或者唯一嘅目的，絕對唔係。有啲朋友我知道，好多朋友都係唔認為有錢就會特別開心咗嘅人嚟㗎。OK， 我好想講嘅就係，有啲朋友話 OK， 冇錢其實係冇問題嘅，做人知足常樂，好多人都會認同啦，啱唔啱先？知足常樂啊嘛，唔需要知足常樂，我係咪認同啊嘛？咁冇錢冇問題，我唔認同。知足常樂，我認同。係知足常樂係認同啊嘛。咁既然係認同，但係你會見到但係其實每一個人都仲喺度返工㗎喎，每一日。你明我意思嘛？都係好努力咁樣喺度做緊咩啊？咪揾緊錢咯，係咪？咁你唔可能話俾我聽，你每日都做緊嘅嗰一個嘢就係返工揾錢，但係你另一邊廂同我講知足常樂，就係 contradicting 啊，有少少係完全係嗱，你諗下係咪先好 contradicting 啊？我係兩唔係好align咯。人生永遠都係要平衡兩個極端嘅思維去找平衡。咁所以呢，我自己嗰個prefer 就係，如果可以能夠透過自己嘅 talent 而又揾到錢呢，你就會 support 到你繼續去到 enjoy 你做緊嘅嘢咯。因為始終都係啦，同埋你起碼真係講真，你生活上嘅問題得以解決嘅話，你係咪玩都玩得盡興啲先？你就算玩，你敢唔敢玩一個禮拜？敢唔敢玩2個禮拜？敢唔敢？你明我意思嘛？即係我自己認為啦，有係好過冇，多啲係好過少啲。我唔係話你一定要嗰個係 ultimate goal，但係我認為係會好啲，同埋呢一個 process of entrepreneurship 咧係好好玩嘅，因為每一個人嘅興趣唔同。每一樣嘢都可以係有個商機，咁如果可以揾到錢，再 support 翻自己嘅興趣呢，咁你話係咪無敵先？係喎，我諗到一樣嘢喎，咁樣講係好好玩。咁我包下我頸啦，有時包下我頸，個思維唔會廣啲啦。包下我頸嘅咪可以睇多啲唔同嘅表面啦。嗱，純粹包我頸啦嚇。冇錢冇問題。知足常樂啊嘛，OK，咁點解唔可以做生意？冇錢冇問題啊嘛，做生意
唔使有錢㗎，你都可以冇錢㗎嘛。邊個話做生意會有錢㗎？係咪先？咁如果冇錢冇問題，有知足常樂嘅情況下，咁啊可以做好多生意咯。因為你個 expectation 唔同咗，我都唔係為錢嚟做，我知足常樂。咁啊，咁點解嗰啲知足常樂錢唔係問題嗰啲唔做多啲生意咧？點解會咁樣嘅咧？係咯，呢個係我自己一路都兩極思維係好不解嘅一個問題咯。咁就係因為正正我係呢一個性格啦，咁所以我咪就做咗我意見。嘅嘢每個人可以對同一件事有唔同嘅睇法，亦都冇問題嘅。我哋頭先分享下另外一樣嘢先啦，因為你 fulfill 嘛，你有高，你唔同我等日子過，我有冇都冇問題㗎啦。咁你生存同生存有冇問題？你 live 同唔 live 有冇問題？死咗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咁樣就難啲啦嚇。但係咁樣做人好似冇咁 fulfill 嚇。咁有一個我睇咗一本書咧作者叫維尼，唔記得咗 last name。咁 anyway，佢個 concept 我見過佢喺個 ESP conference 嗰度，上年喺馬面，佢有個 speech 喺度講，佢有個 breakout session，佢講咧就係點樣 fulfill 個 life，點樣 set goal。OK，我想同你解釋下，同大家解釋下個 idea 就係差唔多係當你想好努力咁樣做錢去買，譬如買部車咁樣 OK。但係你買完車嗰一刻咧，你開心，我哋都買車啦，又係咪先？但係買車嗰時一定開心㗎。但係通常買完幾耐就唔開心咧，個開心就會冇咗咧。呢個 effect 同一個比喻，我當你好中意食咩啊 ice cream OK，咁啊突然間想食 OK，咁你諗到食 ice cream 想食，你又知道你可以揸車去買嗰時咧，你一路沿途揸車咧都會開心嘅，你去緊去攞你想嘅，你覺得你攞咗會開心嘅嘢，咁你中途又會可能又 stop 晒，跟住有紅綠燈啊，咁你中間你一定會冇咁快，有啲人慢下你，但係你又冇問題喎，你又紅燈我等到綠燈又去，紅燈又等到綠燈又去，咁啊做咗個過程，跟住食 ice cream 你好開心，咁你食 ice cream 開心完幾耐又唔開心咧 ？OK， 咁 go back 翻 set goal， 如果你 set 個 goal 係好難嘅，我都成日喺度 refine 緊呢個 goal 啊。你 set goal 係去我要做啲咩終極，跟住你 back 鳩翻轉頭咧，咁你個 goal set 得越夠宏觀，對你人生嚟講，人生嘅 goal 係要需要啲咩，你就會做好多嘢去嗰度，然後你又唔覺得太辛苦嘅咁咧，我覺得咧有時啲 goal 咧，你如果你話我哋呢個世界係咪先唔好講我哋住緊嘅資本主義社會啊，其實每一個世界每一個角落，馬克思又好，共產又好，乜嘢都好，都係有資源嗰啲就多啲機會去做啲唔同嘅嘢啦。係你可以生活，我曾經有時不孝定唔不孝啦，我同我媽講話，我媽會話但係你養我，咁個父母。可能上一代嗰啲呢個係福嚟㗎啦，一定係咪先？我同佢話：我養你好容易嘅啫，俾碗飯你食冇問題㗎。但係你之後嗰啲其他嗰啲生活係咩嘢生活啫？點樣生活啊生存嘅？咁你冇 resource 冇資源嘅話，你問啲咪嘥攞啲嘢，食碗飯就冇養就冇問題，日日都係食碗白飯，養緊你㗎嘛？我一定養你，我唔會唔養你。但係你話你要食咩餐飯嗰啲，你就要睇我資源夠唔夠，係咪先？咁 go back 翻，我覺得係 set 個 goal要 set 得大啲、宏觀啲，然後整到使你去追呢個 goal 嘅過程就會冇咁氣餒咯，或者你累前累敗咯。因為
我最少我㗎啦，我都有好多經驗嘅嘢想同我啲屋企人做，俾自己做。你知我去旅行咁樣又要帶阿媽去，有陣時我個仔同我女又唔一齊住，有陣時帶完我仔要帶我女去，所有增廣見聞咩嘢嘅嘢，其實都要使用資源嘅。我唔想講錢，但係資源係咪先？你唔使錢㗎，係咪先？如果阿 Mike 通過有間航空公司，理論上我係唔使錢做呢樣嘢，因為我有阿 Mike 呢個資源，因為佢有呢間公司，佢可以俾我唔使錢，唔係錢嘅問題啊，資源人脈網絡嚇。咁我自己喺個山窿裡面嘅話，我咪自己揼柴，自己搞掂。所以我覺得賺錢咧揾資源咧係好重要嘅，所以我寧可同你一樣，我寧可係去做自己嘅嘢。咁我可以 fulfill 啲，好似對自己嘅人生有啲主宰性多少少。雖然有好多嘢唔同你主宰，但係我會 take control instead of let it happen。係咁興趣 OK， 咁你曾幾何時都有好多興趣嘅，但係興趣做到冇得做嘅話，咁你又揾新興趣，你係點樣經過㗎？自從第一個興趣冇咗，咁咪做第二啲嘢咯。咁都係跟住興趣去做啦。咁我自己本身都係做好多嘢嘅喎。咁我係一個超級斜槓族嚟嘅喎。嗰個叫斜槓族。咁我好多斜槓嘅喎。我又係一個冷暖氣技工，跟住又做你又裝修物業管理咁樣，跟住你疫情嗰時又走去特登讀個 media school 啊嘛，俾錢。係咁呢個呢一個直頭又係真係興趣到不得了啦，就係使錢去學嘢玩。然後係啊，拍下嘢。咁嗱，講起呢一樣嘢啦，呢一個新興趣啦，就係拍嘢。俾我講少少啦，響疫情嗰陣時就想揾啲嘢讀啦。咁自己其實一路都好想拍下嘢啊，講下嘢啊，分享下咁樣，但係一路都唔知應該點樣做，因為之前發生咗啲嘢嘅，咁或者下次有機會先講啦。響疫情嘅時候呢，就 pick up 咗呢條筋啦，咁走咗去讀學點樣拍片啊、剪片啊，各樣嘢，又拉翻去吸引力法則嗰度。咪就係如果我冇去自己主動做呢一樣嘢，我唔會因為呢一個興趣，我走咗去讀書，讀咗書，我識到啲人，因為個學校佢要畢業嘅話呢，佢係需要有 internship。有 internship。咁變咗你係一定要出去揾啲嘢做，因為呢一樣嘢又半推半就。吸引力法則又吸咗我去一間公司嗰度做，而識到呢一個 production company 個老細，同佢做咗 on and off 都幾年嘢啦。雖然 project 就唔係好多，但係每一次佢嗌我出去做嘢，都係一個經驗嘅累積。係，我記得你係。唔知而家啦，嗰陣時呢個 concept 嘅經驗嘅累積啊嘛，唔係錢銀嘅累積。但係經驗之後，意思係我記得你有啲 job 係可能冇錢，你幫咗我幾次，你都冇收錢。係咪先？但係唔係為咗錢去做，你因為想 sharpen 你個 life 想去攞多啲經驗，想為咗啲更大嘅goal去做咗呢件事。咁途中就因為你個高大啲，所以你途中嗰啲紅綠燈嗰啲就唔係咁覺啊。點講呢？你可以用個大字啦，但係我自己就個睇法係咁樣嘅。因為我始終都係覺得，如果嗰個目的唔純粹呢，嗰件事係好難行落去，而行唔落去就去唔到個高，去唔到個高呢，就其實唔好提其他嘢㗎啦，譬如 return 各樣嘢。
我不嬲都係以呢一個感覺態度去到做人㗎啦。如果做得好，自不然就會做到啦。你明唔做得明我意思啊？你成果就好咯，做得好係啊，你做譬成個如成果咪好。係啊，即係你話即係好似如果講拍嘢啦，OK，上次都有提及過啦。其中一個收入來源，學你話齋做自媒體，你做落就知道都係要做噶嘛。即係我哋而家做緊呢樣嘢啊。係啊，你見到每一個嘅 YouTuber，每一個嘅 Podcaster，人哋佢攞得啲嘢出嚟，俾到我哋就咁亂咁撳都聽到呢。其實嗰個人付出咗好多噶嘛。咁啊，梗係啦！你永遠睇所謂嘅成功背後有幾多幾難嘅，冇人除咗嗰個人冇人睇到噶嘛。唔好講遠啦，我哋咁熟，我嘅難處你又唔會知道晒，亦都唔係話意思你要知道或者你類似咁樣啦，但係冇可能知道噶嘛。只不過係你同我創業經驗咁，你會明白到屌嘅人都有唔同嘅問題。咁講翻你頭先呢個問題就係浸啊嘛，我哋有傾過有一次。係呢個字黃霑有個阿 Michael Pan 同阿 Peppy 上次喺香港翻嚟問我，有咩帶過嚟 Andy？ 需要帶過嚟？話因為黃霑出咗唔係佢出，唔知邊個人幫佢整咗個合集啊嘛，將佢咁多年嘅寫稿啊、報紙嗰啲咁擺咗就係一集咁樣，我叫佢買咗佢帶過嚟話，咁我睇有一日佢裏面就係有一個短係咪短嗰啲叫咩短文雜文嗰啲，就係講浸咯。佢講佢自己嘅就係佢叫做才子啊，係咪先？佢音樂又得，作曲又得，填詞又得，做主持又得，又拍戲。我真係唔知做廣告嚇佢出嚟，我唔知要做咩，即係好多勁嘅嘢啦。佢嘅就係話要浸出嚟咯。我做啲咩嘢？我一開始我都係乒零乓啷亂七八糟咁樣，就係要浸，擺到時間落去浸，係咁雕就係咁 refine 呢樣嘢，但係要為咗中意呢樣嘢去做，浸出嚟，要浸啊嘛，係咪先？咁啊有好多時候係兩極思想要揾個最好嘅位啊嘛，係咪先？咁兩極就係你要浸，但係要浸幾耐？浸幾耐先叫做唔值得類似咁樣啦。但係個 basic 嘅思維就係要去開始做，而又唔好咁計較成果先。你要有成果 in mind， 但係佢唔會咁快嚟到嘅。咁要浸就係要有啲咩做，有啲咩整自己更勝一籌。今年嘅我比上年嘅我更勝一籌，呢個係我覺得係各位朋友觀眾要諗下，就係講嘅衰啲就係要 push 自己去更好嘅 version， 跟住你浸，你要去俾時間去做一樣你自己想做嘅嘢，又唔好計太短暫嘅成果，然後你先做得長，去浸夠耐先可以攞到成果咯。成果係第一件事㗎嘛，係咪先？高係一定要有嘅，唔係為咗得到個成果而去做所有嘅事咯。無論係長線短線，因為個高係想 reach 嘅，咁當然亦都肯定係想有好結果，但係你又要唔好 expect 嗰個最好嘅結果，係要 open-minded to 所有嘅結果。好遠咯，係咪先？你要 expect 你邊個由講你做生意，冇人想蝕錢嘅做生意係咪先？但唔係為咗，當然要賺錢，唔好蝕錢啦。但係你要為咗做好件事去做，咁啊揾到錢係嘛？嗱，或者咁講啊，你頭先啱啱咁樣講話做生意，咁其實你做生意嘅話，當然啦，我哋要感性上面，我哋係要有嗰個勇氣去到做，係咪？咁但係呢，又會拉翻到去個實質就係，千祈唔好搞錯話，阿咪話得㗎啦，總之你有興趣勇往直前冚落去啦。唔係喎，我係叫你勇往直前冚落去之前，你係要先計一計數㗎嘛。你嗰樣嘢
有冇最基本嘅一個收入啊，或者個方向啊。咁如果你計到個 probability 係細嘅，咁冇人叫你 full time 去噶嘛。咁就算你話你 full time 去都好，你有冇準備咗？譬如就係頭先之前所講嘅，你打落1年定2年 Uber 嘅工嘅 part time，然之後儲起咗嗰筆錢，去到 support 你去到做你而家想做嘅呢一樣嘢，呢啲 planning 全部都係要嘅喎，就唔係淨係聽咗一節嘅 podcast 就淨係聽到我講話，只要係有個熱誠咧就可以去馬，其實都有好多嘢 behind 嚟㗎嚇。話好多嘢學嘅，一定係，因為你永遠都係唔會，你都未做過，你唔知點樣做嘅，點樣維持啱嘅。冇錯，咁所以響嗰個 all in 定係咩呢？注碼上呢，記住永遠我都係有個 scale 嘅，1 to 10，係即係真係中庸之道。要平衡點啦，同埋個平衡點會唔同嘅 phase。係啦，所以一定要所以大家一定要 keep 住聽咯，因為我哋因為點解呢？唔係我哋有大把嘢分享，而係真係其實嗰個招式呢係無形嘅，因為每一個 situation、每一個行業、每一位朋友遇到嘅事情都係唔一樣，handle 嘅辦法就有唔一樣啦。雖然大方向我哋有講咗㗎啦，係咪？係。咁但係途中嗰條路係點樣走、點樣行呢？真係我記得聽過一位大師講過，佢話：你如果嗰個底層邏輯唔搞清楚嘅話，我再教更多嘅方法俾你都冇用嘅，因為如果你打從心底就唔信嘅話呢，你係唔會去做，你亦都唔會做得好，因為個市場變化，我話俾你聽，我5年前係咁樣做。因為咁樣定係點樣，只能夠作一個參考嘅啫嘛。因為而家係2025，成個環境唔同咗。雖然可能個決定都係一樣，但係其實思維個模式係會有唔一樣，因為個時空都唔同咗。咁變咗，可能你再睇翻5年前學你上次話齋，你嗰一刻係以為啱噶嘛，點知 turns out 5年後原來唔啱噶喎。或者有另外一嘢更啱。係啊，咁呢啲咁樣嘅結果呢，你係冇辦法控制噶嘛。你只能夠繼續去到做選擇咯。係選擇，因為如果你兩樣嘢都有兩極嘅話，我哋要揾個梗有利弊㗎嘛。係啊，就要揾個選擇。你冇可能每一次遇到一件事，你可以話同我講你諗得非常透徹，係萬無一失。冇，但係又要諗咯，所以咪絕對係要諗。成日都係兩極要揀中間。嗱，唔諗唔得，諗得太多又唔好喎嚇。但係你要揾個位，你要諗咗有安排，學你話齋要安排，要有計劃，知道大概成本。如果你話你頭先講咗一句好啦，我做 Uber 賺咗你翻嚟錢咧，就點樣可以攞嚟投資呢度？我想講呢樣嘢係好好，因為咁你可以做 Uber 去賺啲錢去旅行亦都得，去買架車又得，買乜都得，係個選擇嚇。有啲人選擇揾咗個 secondary income，就攞個 secondary income 嚟。我唔想咁樣講，但係我自己諗係攞嚟 burn。消費同埋投資啊嘛，永遠都係呢個 topic 㗎啦，兩個選擇擺咗喺度㗎啦。但係攞嚟 burn 喺個投資或者甚至乎做生意，咁做生意有成本㗎嘛。咁一開波冇理由賺錢咯，可能真係要擺錢落去㗎嘛。但係你增加自己嘅機會，咪去諗嗱，譬如我哋上一集咪講儲首期㗎嘛，開完之後，但係你其實可以唔係儲首期㗎，你開完個選擇係攞嚟做生意。攞嚟試下做生意，再做自己想做啲嘅嘢。當然買樓係重要，但係你嘅選擇可以係，我先做咗啲嘢先，我買樓。嗱呢一樣嘢呢，就係要我想講噶啦。我記得我有講過話，無情情點會有10萬蚊啫？咁如果我哋從 employee 嘅角度，當然係好難啦，係咪？但係如果做生意嘅話，你可能需要更加長時間嘅一個投資，但係佢個回報真係有機會一次過10萬㗎。始終都係工字不出頭啦。我自己
prefer 做生意啦，咁樣呢一啲嘅效益率快啲啊嘛。係啊，呢一如果你啲嘅睇法又唔係啦，講錢就係講資源啊，或者買係你要有錢先去買到資產噶嘛。你冇資產階級，又同埋係真係買到個方便啊嘛。學你話 option 咯，你有 resource 咪有 option resources，咯。係Warren Buffett 話齋，其實我哋而家住呢個世界咧，同埋我哋文明啲嘅社會咧，我哋喺人類歷史裏面係最幸福嘅。係而家坐飛機，阿 Warren Buffett 都講咗，我可能我坐 private 嘅，我坐自己嘅，但係你都可以坐廉價航空，好平嘅價錢去到同一個地方。咁其實不過我嘅 option 多啲啫，因為我飛呢架機，我要飛嗰架機，飛呢個航空公司，我要飛自己。我嘅辦法唔同啲，同埋多啲啫。但係個人都有機會去做同一樣嘢。嗱，咁我哋今集又講咗一下開源節流賺錢，開源我哋總括就係、嗱，我哋 bias 啊，當然啦，我哋係選擇會自己去創業啊，創業情況下可以有份工側邊 carve 個 side gig 出嚟，慢慢轉到又得嚇。你夠膽嘅，你諗到方法，計好條數，好有信心嘅，直頭跳呢甚至啲。冇你冇信心、冇資源，你都可以跳，因為現實會幫你做決定㗎啦。係啦，去選擇下，因跟住為你係到你冇嘅時候就冇㗎啦，你逼住要翻去做，你就要做㗎啦。咁有其他嘅例子係佢哋我覺得我想做呢樣嘢，咁啊跳咗落去做又好出色㗎，係咪先？但係還原基本步嚇，無論你做咩都好，要浸嚇先浸，跟住要雕琢成件事嚇，先至好同我講其他咩係啦 return 啊咩嗰啲無謂嘢。係你係真係你係諗住搞嗰樣呢，你淨係諗點樣搞好嗰樣就得㗎啦。其他真係唔需要講，因為係真係唔需要嘅。呢個吸引力法則會幫你帶你行你要行嘅路㗎啦。因為當嗰個金錢變咗一個工具嘅時候呢，你喺條道路上面呢，就會有個吸引力法則呢，幫你揾到呢啲錢翻嚟，帶你一路行去下一步嘅。係可能未必夠你使嘅，但係呢，咁未知點樣就講呢樣嘢，未錢錢之前咁講你呢樣我哋而家做緊呢樣嘢，你學呢樣嘢，你出面有做，我而家同你做緊呢係啊，又係拍嘢，係完全都係咪做啫嘛。但係呢，個中呢，你見到嘅人嘅事同埋講到嘅嘢、學到嘅嘢，嗰啲呢係好精彩嘅，其實真係。啱啦，又講翻轉頭啊！頭先都未講齊，係咯，嗰啲 experience 係有錢都買唔到嘅喎。我同你分享下，我之前都有同你分享過㗎啦，係嘛？不過再同大家分享下乘機，就係由於我老細呢，佢係一個黑人嚟嘅，咁所以呢，佢有好多嘅 event 呢都係黑人嘅 event。慈善團體啊，或者一啲工商業嘅event 啊嗰啲，起碼呢啲我會睇到另外一邊以前可能會對於黑人會有少少唔好嘅印象啦，未嚟美國之前，咁但係經過咗呢幾年出差同老細去拍嘢，我發覺到喂。人哋好多嗰啲seminar 呢，喂，人哋都係醫生、律師啊，即係各行各業嘅一啲精英啊，其實都係人一個啫嘛，只不過雖然種族歧視係in my opinion啊，種族歧視係唔會完全 go away，但係呢，有陣時係嗱，所以呢，點解經驗 option？佢攞到啲經驗 resource， 睇到啲經驗重要咧。你放眼世界啊嘛，有陣時中國人有叫井底之蛙啊嘛，你未見過咪少見到。係。邊個同你講即係種族歧視永遠都會 in what form shape 都會喺度嘅，呢個唔會
其實但係其實係好多時係因為你冇睇過，你淨係睇到呢度，你冇睇到嗰啲。但當你睇到嗰啲咧，你個視野就唔同咗啦嘛，係咪先？咁佢哋都係彬彬有禮，學有齋，做生意又有着到紳士咁樣又有，即係彬彬有禮。呢、個係經驗同埋個背景啊，同埋佢嘅圈子嘅問題啊，我覺得勝於多個人種嘅問題啊。係咪先？你每一個人中都會有人渣，有好人，有咩都係咁樣講嚇。所以令到我大開眼界咯。係啊，呢個過程啊，係啊，同就埋但係要選擇去做一樣嘢，跟住過程見到有咩咧，就大開眼界啊，就豐富人生啊。咁你變咗呢一啲嘅經歷，咪係好 unique to 我自己咯。係。咁呢啲嘢可能，如果你話講 face value 嘅，可能你我做咗一日咁樣揾咗200蚊咁樣，但係其實個 value 唔係來自於幾多錢，而係喺我自己嘅視野當中。譬如我去一個係黑人傳統嘅紀念日，咁我睇到佢哋關於佢哋黑人文化嘅一啲歷史事件，或者一啲藝術嘅表演。咁對於我嚟講，呢一啲嘅見聞啊，所見所聞，咪會影響到同埋造就到我喺我自己嘅設計上面咯。咁因為學你話齋，如果係冇見過嘅，你喺你嘅創作上面就唔會注入到呢啲元素，因為你都冇諗過，根本都未見過。你豐富自己人生，豐富自己意想，你嘅諗嘢又啟發到唔同嘅。但係嗰一種嘅關係呢，你又唔係刻意去營造嘅喎，你係好自然咁樣。錢都買唔到咩？你唔會你 call 人嚟，你咁 call 一個 seminar 俾你睇啫，人哋做咗 seminar，你喺嗰度咩 benefit？咪就係咯。但係都係我睇緊時間，所以都係高翻住 summary point 嚇，選擇 right。要開源節流，要選擇去開源先啦，係咪先？你有啲話唔緊要，就開源係冇問題㗎。嗱，要選擇去開源，開源咧點樣開源咧嚇？自己諗自己想做啲咩，因為無論做啲咩都好，你都要浸一陣嘅。浸係啦，咁浸之下咧個成果咧，其實 on the way 你會有攞到其他啲 benefit，因為你豐富咗自己人生。豐富咗自己嘅經驗啊，完全係咪講到錢喎？有好多嘢都係呢啲而家都係攞緊，你係咁買 equipment，係咁擺緊錢入嚟㗎，冇錢翻嚟㗎嘛，唔係為咗錢啊嘛，係想有個 purpose 去做一樣嘢，又想做咁樣去做嚇。選擇要做生意，揾自己中意做嘅嘢，要執，要豐富人生跟住做到最尾咧。如果有成果咧，你個人又開心。我頭先講個故仔啦，你食雪糕咁樣，你人生個 end goal係咩？好諗下佢咯，有時要，因為我成日都諗嘅，所以我成日都轉緊嘅。呢個冇問題㗎，係可以轉到更好嘅 version 㗎嘛。因為我今日知道我10年後嘅嘢，即係好似話，如果我今日唔係，如果我20歲嗰時我知道我而家嘅嘢，我唔使做添啦，係咪？即係類似咁樣啦。冇可能㗎！我今日只可以咁到今日嘅嘢，我下年可能我又精啲，我又改個高位，又改個高，但係要浸要去 set 個高，會 fulfill 自己，會去試，選擇去試，會浸下。中途有花有草，有雷電，有山泥傾瀉 ，given， 但係enjoy 風乾，要追住去攞到最尾嘅高咧，希望嗰個高係 worth it 啦，咁你就唔會咁攰啦，係咪先？但係要選擇要選擇。咁仲有啲咩嘢同觀眾講咧？我哋 wrap up 之前，唔係我心懷懷想好多啦。你可以有啲你自己嗰啲 favourite 落去。冇啦，咁今集應該都差唔多㗎啦，都講咗好耐㗎啦。咁我哋就一於下集再見啦。下集再見啦，thank you，拜拜。OK， 好啦，拜拜。